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教室啦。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一條紅脷柳，今集就好明顯，我哋係講魚啦。講魚之前，我哋就會先開一集同大家講點樣樣開魚嘅。咁今集我哋就講 debone fish。煎一魚分兩款嘅，一款 flat fish， 一款就 round fish 嘅。咁 flat fish 嘅意思咧就係扁滴滴嘅呢款 round fish 咧就我哋平時食開嗰啲蒸魚啊、三文魚啊嗰啲就 round fish 嚟嘅。我哋會再分海魚同河魚啦。flat fish 同 round fish 最主要分別就係咩咧 ？flat fish 其實佢開到4個 fillet 嘅，因為兩邊肉咧係均等嘅，中間條骨同埋個扁踢踢咁，所以開到4個 fillet。咁但係 round fish 咧就冇辦法啦，嗰嚿肉就係咁大就咁大嘅啫，咁佢最多就係開到2個 fillet 嘅啫。咁啊底面，咁呢度就兩邊加埋底，咁就4個 fillet 啦可以有。開魚之前先講咗一把刀先，呢把咧就 filleting knife 嚟嘅，乜咁特別咧？佢有彈性嘅。點解我哋會用呢款刀咧？因為佢中間嗰條魚骨佢會拱起咗噶嘛。有彈性嘅刀其實可以好貼服咁樣樣順住條骨咁去嘅。開魚同埋開雞鴨鵝嗰啲一樣啊，千祈唔好係咁個骨，佢會變魚蓉嘅。我哋要好利落咁樣樣，一刀開。講完呢啲基本嘢啦，而家就係開魚啦。開魚嗰時咧，先用鉸剪剪咗個鰭先，因為佢會擋住咗我哋嘅。後邊都係啦。跟住睇一睇佢有冇內臟，佢有內臟嘅話咧，我哋就會用呢啲針仔後邊嗰度將佢啲內臟勾出嚟。呢啲針咧其實上海街有賣，好平嘅呢啲針仔，睇長度嘅啫，短嘅8毫子一支嘅，長嘅咧唔知1.2定1.4左右，好平嘅呢啲針。咁呢啲針咧，我哋就會喺個腮個位舉落去，最好就係個勾口向上啦，咁啊轉到去咁上下，你會 feel 到勾到啲嘢嘅，勾到啲嘢咧，你就慢慢咁攞出嚟，咁就會可以內臟就攞咗出嚟噶啦。跟住睇下你哋去皮定唔去皮啦。如果去皮嘅話咧，就唔使刨鱗嘅，咁因為佢呢度有鱗。如果你個皮有用咧，你就可以刨咗鱗先嘅。因為個皮我哋有用啊，我哋刨咗鱗先。刨鱗咧有2個方法嘅，一就揾把刀去刮啦。第二個咧就安全啲嘅，冇咁危險。呢個喺澳洲嗰時咧教嘅，用匙羹，因為佢哋唔一定有嗰啲刨鱗嗰啲啊，你攞隻匙羹刮，一樣都起到鱗嘅。起晒鱗之後咧，要做嘅嘢就係都係用鉸剪剪晒啲鰭位先嘅。flat fish 個鰭咧會去到個頭嗰度嘅，好神奇嘅。如果你想知剪晒尾咧，你只要刮一刮，你就會見到佢剪晒尾噶啦。剪晒啦，呢一邊到剪下邊啦，後邊會清楚啲嘅。你見到去到上邊嘅，咁樣剪晒先。咁剪就剪晒啦，我哋就嚟起皮啦。我哋先用一把刀仔喺鰭尾嗰度界一刀，輕輕唔係要界斷，係輕輕界開啲皮啫，純粹係。咁跟住刮，啲皮已經出咗嚟啦。呢度已經有皮甩咗啦，跟住咁樣分佢出嚟。炆嘅話就自己手，如果用開右手嘅你就向依邊炆，如果用開左手咧就向依邊炆，千祈唔好反手。炆嘅時候一隻手撳住條魚，另外一手負責炆。炆到頭嗰度係會比較困難嘅，因為佢會黐得好實。個皮咧就會完整咁樣一塊出咗嚟噶啦。皮咧我哋係可以 keep 住留翻嘅，整脆皮嘅。跟住我又開咗腮個骨先，再扯出嚟。腮又直接掉咗得噶啦，但係睇手，因為佢刮手。起皮咧就起晒兩邊先嘅，就唔會起咗一邊，跟住劏咗魚先再起另一邊嘅。之後你會好辛苦嘅，反轉佢，做翻同樣嘅動作。呢一啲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內臟啦。仲有少少皮嘅，呢個冇辦法，因為切口嚟㗎，去唔到㗎啦嗰度。開魚咧有2個方法，一由上邊開落去，成幅出嚟；二咧中間開一刀，然後 cut 晒兩邊。咁我哋先喺後邊嚟咗先做一個成幅去魚嘅先。我哋先揾一個切口呢度，因為佢近住個頭啊，就喺度開一刀，咁攞最多嘅肉可以。戒完之後先向外切一切啦。你把刀一定要夠利嘅，開魚嘅話。開盡晒啦，喺魚尾呢度都要界一刀，千祈唔好界斷，純粹界到嗰個位，即係代表我去到呢度就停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就上邊開落去啦，你會感覺到把刀係貼到啲骨嘅。咁去到隻骨啦，我哋就會起少少，等佢可以過得到條隻骨，千祈唔好界穿嚿大。咁過咗隻骨之後向下盡咗啦，因為呢個骨嚟噶嘛，我哋就依邊開落去。俾大家睇睇易啲啊，跟住順住條隻骨劏落去，
係斜落去嘅，把刀要。咁因為我哋把刀係曲到噶嘛，所以我哋係會貼住晒所有骨頭繼續掃落去嘅。你見我每一刀咧都係壓落去嘅，把刀係曲嘅，咁樣樣先可以貼到啲骨。咁一幅完整嘅一邊咁就出咗嚟啦。劏嗰時有少少骨黐住咗嘅，將嗰度戒咗出嚟。咁中間呢度咧亦都會有啲骨，攞到去到邊你就戒咗邊個位好啦。呢一度唔要嘅片咗佢，呢個係奇位嚟嘅，都可以切咗佢唔要嘅。睇你需要，你可以中間切開佢嘅。咁你就一條 fillet 兩條 fillet 啦。咁跟住今次做咧就會係另外一個方法，先喺中間隻骨劏一刀，劏到上頭，跟住呢度架一刀，魚尾一樣輕輕開一刀。然後就喺隻骨嗰度落刀壓住佢，斜刀掃咗條隻骨先，有啲骨嘅你可以切咗佢。如果你把刀夠利咧，就可以劏得開嘅。咁一直去到前個切後，之後把刀要壓住掃晒佢，咁你就可以攞到最多嘅肉。將呢啲魚鰭邊切咗佢，就有一條 fillet 出咗嚟啦。最後呢一邊，因為得翻單邊比較難，就後邊開始做起啦，咁啊同埋順手啲慢慢掃落去。前面呢度咧，因為佢有條骨㗎，你冇辦法搞得到㗎，只好攞到最貼嘅啫。咁你就攞到前面嗰嚿肉㗎啦，繼續掃落去，又一條完整嘅 fillet 啦。剩低嘅呢條魚骨就可以攞去熬湯㗎啦。再收一收呢條 fillet，咁四條完整嘅 fillet 就起咗出嚟啦。再加一條魚骨就係咁啦。咁今集我哋開 fillet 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